大家好啊，欢迎来到讲经佬这个 channel。 成立这个 channel 的目的呢，最主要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波经和马经。如果你觉得我们的内容帮到手，又或者喜欢赛马、喜欢看波的朋友呢，记得按 subscribe 我们这个 channel 啦，开启旁边的小铃铛啦，这样就确保可以收到我们最新的资讯啦。多谢大家。继续是粤阳赛事，没错啦。咁啊，今次咧就会嚟到去星期四晚嘅赛事啦。咁啊，继续都系喺英国跑，一样仍然都系9:30开跑，跑七场，跑到凌晨1:10。咁啊，呢一日嘅主题赛事咧就雅士谷金杯跑4000米呢一级赛。咁当中亦都有两场嘅二级赛，一场三级赛。咁啊。咁你可以你話計數上，你話可能比起頭嗰兩日咧嘅戲碼上好似冇咁吸引喎，係啦，咁變相可能呢一日就會比較相對上平淡啲啦。咁大多數嘅賽事都有主要圍住喺2000米以上嘅，咁都叫做有一場1600米啊，一場咁啊有場二級賽1000米，甚至乎尾場都有場1400米短途嘅。咁啊冇乜太大特別啦，但係睇到琴日第一日跑咧，莫亞首鋒。看來似是比較順一點的那個，大圖你暫時看來就未開到齋，看看杜遠欣都贏到一場一級賽，是不是？看看大家熟悉的騎師還有誰的表現，國能也厲害了，頭場就爆了個冷，所以大家可以留意一下騎師，就因為他一年這麼多人來跑，的而且確手風可能都有關係的。看看留意一下哪些騎師可能頭幾場已經有些表現，甚至乎可能第一日第二日已經有不錯表現的時候，可以跟住嚟買啦。咁我今次揀嘅場次咧，就分別有一場二級賽、一場一級賽同一場三級賽。咁啊，第一場、第四場同埋第六場俾大家嘅。S 嘅第一場，一號美國環童，129.1磅，羅莎利奧騎，華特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就美國嗰邊過嚟跑嘅。咁啊，佢初出嘅時候咧，因為其實呢一組賽事咧，講翻呢場二級賽咧係兩歲馬嘅賽事嚟噶。咁所以變相好多馬都跑得好少，咁呢只美國嗰邊第一場跑就跑一場900米嘅泥地賽啦，咁啊贏起呢場嘅姿態都叫做可以贏得唔錯，咁而且你見咧佢臨尾即係走咗出嚟只馬有已經彈嚟咗後面啲馬咧，其實個騎師都已經冇再特登騎都撳住，但係都越拋越遠，咁啊的而且確個走勢姿態幾吸引嘅，咁但係今次要作客過嚟英國呢邊跑啦，咁仲要你唔知佢草地得唔得嘅。咁個泥地證明過啫，但係睇佢贏嗰個走勢咧，可能都真係相當之吸引。二號削要119.3磅多巴城嘅香禮倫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今年5月19嘅時候就跑咗一場美性馬賽啦，但係贏唔到嘅，翻到嚟得個第二嘅啫。咁雖然話佢末段嘅走，即係佢末段臨尾嗰300多米都已經逼緊只放頭馬噶啦，咁啊佢嘅走勢本身都 OK 嘅，但係其實一路咁樣逼法都好啦。其實從未見到佢有威脅過只頭馬嘅，反而比只頭馬仲彈得開啲。最後咧翻到嚟咧輸成5個馬位度，咁所以變相見到其實只馬睇嚟係，我諗應該係狀態上未係咁足啦，又或者個能力上可能同頭馬有啲分別嘅。咁所以我覺得上場嚟講表現就一般啲啦，冇乜咁特別。3.8轉千回119.7磅黎建輝騎，我品怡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5月頭嘅時候就喺愛爾蘭嗰邊咧，就已經贏咗馬啦，贏一場2歲嘅美性馬賽啦，一樣咁啊，跑1000米直路賽。咁啊，沿途咧就唔係跑領放嘅喎，佢沿途留喺中間位，咁啊末段嘅時候咧先衝出嚟嘅，咁所以變相呢只馬咧睇落去有啲後勁，有啲追勢嘅。呢啲馬通常咧我都比較中意多啲，咁但係我覺得3.8轉千回今次雖然愛爾蘭同英國就比較近啲啦，咁但係都叫做作客嘅，咁啊睇下過到嚟呢邊又啱唔啱跑啦。因為上次佢跑咧有少少變化地，好地至黏地啦，係啦。咁今次如果要跑正常場地，有冇咁嘅追勢咧？四號顯貴級119.4磅李奇峰騎百德馬房，咁啊呢匹馬跑咗2次噶啦已經，咁啊而且最近嗰場仲贏一場國家錦標，同啲同齡馬跑啦，都係2歲，咁但係起碼都叫做表列賽啊，跑得呢場賽事嘅馬啲水準應該都唔會太過差嘅對手，咁佢翻到嚟咧贏起上嚟姿態咧係輕鬆嘅，贏5個馬位入到嚟300多米已經走甩咗啦。其實呢只馬咧唔係跑領放噶，佢原台跑啲中間位，甚至乎佢初出嗰場咧都係留喺啲後邊嘅位置，選擇入直路先望空衝嘅。咁所以呢一場咧，其實佢都算犀利，入到嚟400米開始掹出嚟衝，一衝300米已經走得咗。
跟住然後隻馬撳住就越走越勁，咁翻到嚟都大勝五個身位到啦。咁所以見到上場嚟講咧個表現相當之出色，今場嚟講咧應該都喺場二級賽嘅爭冠分子嚟嘅。五號月輝照129磅10檔，馬坤騎希爾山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又係啦，跑過兩場噶啦已經，咁啊兩場一場新馬賽，一場美勝馬賽啦，兩場都贏得到。今年五月先開始跑嘅啫，咁啊兩場翻嚟咧贏嘅距離咧都一模一樣，都係贏大約半個身位到啦。咁啊佢第一場咧佢就出閘個動態麻麻地，但係都仍然都唔係叫做慢閘嘅，叫做出得冇咁 sharp 啦。咁啊跟住喺領放馬後邊跑，咁啊另外一場咧亦都係跟住領放馬後邊跑，翻到嚟200多米咁掹望空咁啊過咯。咁所以變相你見到呢只馬咧係有啲前速嘅，而且都比較主動啲，會跟前啲跑嘅馬。咁呢啲馬你唔需要擔心，因為你知啦，有時1000米直路都可以塞車噶嘛，係咪先？你擋住左擋右擋，你要斜嚟斜去先揾到位嘅話，咁兩歲馬唔係咁多空間俾你犯錯嘅咋，咁所以變相呢只馬，我覺得望落去咧應該都唔錯馬嚟嘅。六號國王殿下119磅16檔，莫亞騎奧巴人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就落地都係跑過兩鋪，咁佢初出啊，再挑戰啲高級啲嘅，直接去跑表列賽贏，跟住然之後咧再去挑戰三級賽，咁啊跑咗個第三。上了個名字，只不過都是，但是他那場三級賽是挑戰1200米，即是增了程的了已經。他沿途收的位其實不錯的，任去到臨拉屎200個衝勢都相當之好。其實他去到臨尾終點呢，還有頭馬頭二馬兩隻馬呢，其實夾埋輸不到一個身位，都鬥得相當之激烈的。所以我覺得這隻國王殿下上場的水準不差的，看看會不會有機會上次三級賽贏不到，過嚟英國呢邊跑場二級賽贏得到啦，呢只國王殿下咧水準都真係幾唔錯。咁而且今次揾到主帥莫亞跑啦，因為佢早嗰兩場咧分別都用啲副帥啫，分別許國能同埋羅敦。七號馬力騎119磅6檔，柯虎新騎范洪熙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就五月中嘅時候咧就跑咗第一場啦，初出咁啊贏得到嘅。贏起上嚟咧，個姿態都叫做輕鬆，贏到大約兩個零身位啦。咁啊，都係都屬於啲比較擺前啲走，有啲速度嘅嘛。咁啊，翻到嚟200米咧，已經走甩咗啦。咁贏起上嚟個姿態都叫做可以嘅。咁但係始終你啱啱頭先都聽到啦，有啲馬又係跑表列賽，有啲馬又係跑三級賽，而你跑得個翻嚟，只不過係跑咗場新馬賽就要挑戰佢哋咧，可能級數上係有啲分別喎。八號滿利山119磅9檔，伊維斯騎黎華安馬房。今日呢一匹馬咧，都五月中嘅時候又係啦，跑一場新馬賽，咁啊翻到嚟咧都贏得到，贏咗兩個身位翻嚟。咁佢用嘅跑法咧就係一放到底，咁你可以見到只馬咧前速都相當之好，300米開始騎，末段一路都維持到咁嘅速度翻嚟噶。咁啊呢只八號滿利山，我諗應該都相當之好前速嘅馬，而且贏嘅翻嚟嘅頭馬時間咧都做得唔錯。咁一日八號滿利山咧應該幾好速度嘅。九號夜環119磅11檔，李威廉騎杜明爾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跑咗兩鋪，咁啊第一鋪贏完美勝馬賽咧，亦都係有份跑頭先國王殿下跑咗場嘅三級賽，佢就跑贏國王殿下跑第二嘅。咁啊沿途咧，佢留嘅位置咧，都因為可能我唔知係佢初出贏嘅時候咧，見到只馬因為出閘慢咗，留咗喺後邊跑，翻到嚟都贏得到啦。所以變相上一場咧，佢又冇慢閘，但係索性都仍然將只馬擺佢喺後面度跑，翻到嚟咧都追得相當之好嘅。第二都真係爭少少，佢原本都已經一度過咗一動感打拍嘅，但係最後都係要俾人過翻啦。咁所以變相呢只九號夜環咧，我諗呢只依場馬嚟講咧，佢應該同國王殿下咧係最大對手啦。十號永不言不，129磅15檔大圖里騎韋喬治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就美國馬嚟嘅，咁啊初出嘅時候咧就五月中到啦，係贏咗，咁啊贏咗三個零身位啦，亦都係用一啲快放戰術，係啊有速度喺前面一早啊走咗去嗰啲馬。咁末段翻到嚟都仍然 keep 得到個走勢，一路係維持到大咁嘅身位咧，翻到嚟都係贏咁多。佢沿途都其實一路都俾佢後邊嗰只馬咧放得咗兩個幾身位嘅，翻到嚟都贏到接近四個馬位，三個幾馬位噶。咁可想而知呢只永不言不應該真係前速嚟講係真係相當之好啦。不過今次要過嚟作客英國呢邊跑咧，咁啊考驗下應唔應付到啦。今日我相信呢啲
馬咧，如果能夠適應到，即係去作下賽事差其他地方嘅短途賽事嘅話咧，咁應該前途咧都無可限量。十一號應聲而醒，一百二十九磅二檔，杜遠恩騎，屈亞騎馬房。呢一匹馬咧，五月尾嘅時候先復役嘅啫，落地第一鋪新馬賽亦都贏得到。咁啊，贏起上嚟嘅姿態咧都可以嘅，又係一放到底嗰啲快馬啦，贏咗三個幾身位，末段二百米嘅時候咧，佢好似仲有第二啖氣咁，再加速彈嚟遠啲，再贏得遠啲嘅。咁所以呢只十一號應聲而醒咧，真係上場嚟嗰個姿態咧，同頭先有幾隻一放到底馬唔同，就係好多都係本身已經即係早段放得開。咁啊，末段咧繼續維持嗰個速度去走，佢唔係，佢本身都係放頭啦，但係佢末段咧好似仲有一啖氣再加速嘅，咁係有啲分別嘅呢一度。咁啊，翻嚟贏嘅時間都叫做可以嘅，咁始終都係新馬賽啫，兩歲馬。咁呢隻十一號應聲而請他揾阿杜遠恩落去跑，杜遠恩話曬，琴日都已經贏一場一級賽啦，睇下有冇機會再幫呢啲馬咧再捧杯。十二號大酋長一百二十九磅十二檔，奧加倫騎，希爾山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就跑過三場，第一場咧其實佢贏噶，不過後屘就俾人告一告甩咗，咁啊跑貶咗落第二，跟住然之後再跑一場尾勝馬賽咧，都係跑第二啫。但係啱啱最近咧五月尾嗰陣啦，跑一場表列賽國家錦標咧，翻到嚟個第四喎。雖然只馬冇贏過，但係其實佢都 keep 住好穩定喺前面嘅。我唔知係始終短途對佢嚟講可能係即係未係最好啦。仲有可以上嘅空，即係仲有可以增程嘅空間咧。定因為只馬咧，其實暫時嘅能力喺呢一個水位咧，可能真係只限於咁嘅能力。但其實每一場都上得到名，我都算係咁。而且尤其是最近嗰場比賽都真係唔錯。不過見到臨尾拉屎一百咧，真係開始冇乜力啊，係啦。咁所以變相只馬望落去咧，係較為均速嗰啲馬咯。咁所以即係十二大酋長咧，將來增程可能會好啲嘅。十三號城市者一百二十九磅十三檔巴米高騎，各威拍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我諗在場嚟講跑得最多嗰只就係佢啦，跑咗四場。咁但係佢係法國嗰邊過嚟嘅，三月嘅時候已經復役噶啦。咁啊，跑到最近六月頭咧，仲跑緊場比利賽喺法國嗰邊，咁啊贏得到，咁啊贏咗半個身位啦。翻到嚟末段咧，其實五百米嗰時已經走得咗噶啦。咁啊，最後拉屎嘅時候再騎多兩步咧，都維持到個勁勢，頂住第二名嗰只馬翻到嚟咧，都贏得到。咁啊，因為頭兩場咧跑九百嘅啫，佢之後先上去跑一千，但係佢留意翻咧，佢係正常場地同跑變化地都得嘅，因為佢主要頭三場嘅時候咧都係跑啲難地，咁但係最近嗰場咧就係跑好地嘅，咁可想而知呢只十三個城市就應該都係一隻唔錯能力嘅馬，咁他嚟到呢一場度會唔會因為佢跑得比較多啲啊，只馬嘅比較成熟啲，能夠恰到呢一扎比較少經驗作賽嘅對手啦？十四号苍雷一百十九磅八档司徒乐骑大阪城马房，咁啊呢一匹马咧亦都系跑咗两场，咁最近六月中嘅时候，六月头咧都系可以叫都仲跑一场新马赛，因为佢初初嗰场赢唔到啊嘛，咁啊啱啱嗰场赢咗啦，但系佢系主要系跑千二米嘅，今次佢系要缩程落嚟跑一千，系啦，咁而且系跑千二米都仲系唔系快放马，都只不过系跟快放马跑啫，咁虽然话佢末段咧就越衝越勁，但係今次要跑一千，而呢一站馬頭先聽我講都知啦，好多都係啲搶前快放馬，咁變相你可以話會唔會前面搶得快咧？就係、是、俾後面啲追馬追到啊，唔出奇。但係兩歲馬真係有機會係走得快好世界嗰啲咯。十五號老天保佑一百二十九磅十四檔李輝騎梅行馬房，咁啊呢一匹馬都係跑過兩次啦，因為初出嗰場贏唔到，咁你最近六月頭咧先贏咗一場新馬賽，咁啊。跑的距離咧都千二米啦，最近贏嗰場都係，咁但係贏起上嘅姿態都可以嘅。但係首先要講翻就係佢跑千二米都搶口啊，係個上場跟喺領放馬後邊啦，其實沿途都搶口嘅，咁啊仲要又要走外碟又搶口，咁都幾都可能唔知係步速問題定咩啦，定係千二米唔啱佢，定要再增程。咁我覺得呢只老天保佑咧，暫時睇落去咧，可能比其他馬咧會稍微再自亂啲添。咁但係好就好在只馬咧，上次贏起上嘅姿態都可以贏到接近三個馬位翻嚟，咁你可以見到
雖然話就話兩歲馬贏十幾廿個馬望啦，下場都唔知係咪仲係贏到翻今日距離，咁但係起碼都叫識贏，都識走甩咗啲馬，有啲距離先啦。咁我覺得呢只神婆老天保佑咧，雖然比其他馬咧未必話稱得咁高，但係都唔係差得去邊嘅。六號英勇部隊119磅五檔麗英洋騎麥雷爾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就應該係全場唯一一隻未贏過馬嘅馬啦。係啊，佢兩。雖然咧話就佢跑嘅賽事因為都比較高，即係高級高班啲啦。首先初出就跑比列賽上到名，然之後最近亦都跑咗場三級賽，翻到嚟有第五。咁你可以咁可能因為個咁樣而佢導致佢可以參加呢一場賽，因為佢係全組馬應該係唯一一隻冇贏過馬嘅馬啦。咁啊，上次嘅第五其實六隻馬跑第五同跑包尾係冇太大分別嘅，反而初出嘅人比列賽仲跑得好啲添。咁我諗呢隻十六號英勇部隊咧，我諗暫時睇佢全組馬嚟講咧，可能會評得比較最低嗰只啦。呢一場1000米嘅二級賽，咁啊可以講得上係亂局。個原因係因為呢一場馬全部都係兩歲馬，因為呢場兩歲馬嘅一級賽，咁啊其實全組馬咧係冇黐馬嘅，一係紅馬，一係閹咗，所以變相咧大家磅位上係冇任何優勢，全部都係咩129磅跑。咁啊有幾隻外隊馬啦，有法國、愛爾蘭就其實可以唔當外隊當主隊都得嘅，係啊，因為比較近啲啊嘛。咁啊有美國啦，有法國。咁但係你話要揀咧，我相信我都會圍繞住喺啲比較偏主隊嘅馬度啦。咁我首先第一隻。要揀嘅馬就係九號夜晚啦。其實佢同國王天下上次係大家係一個第二一個第三，係相當之接近嘅。咁但係點解我會揀夜晚行先呢？咁始終佢名次上係比你先啦，而且我覺得佢上次嘅走勢可能對比國王陛下咧可能會好啲，係啦。咁因為佢輸咧就輸個頭，國王殿下都仲要喺後面輸半個身位。咁所以變相，雖然話就話三隻鬥埋一嚿啊，但係始終國王殿下嗰度係未比下去少少嘅，咁所以我就揀咗夜環行先啦。咁頭先都有講啦，大家一齊跑愛爾蘭一場三級賽兩歲馬，咁當然啦，第一名咧就動感打拍冇跑啦。咁但係既然你兩去跑嘅話，咁我就一定係跟翻上場嘅次序去揀嘅啦。咁所以變相我就揀咗夜環行頭，因為夜環咧上次其實可以贏得嘅，佢臨尾先俾人。緊緊過到嘅，所以變相我覺得夜晚能力可能會高嘅國王殿下少少啦。呢一刻嚟睇，咁啊夜晚行頭啦，跟住國王殿下一定係第二選嘅啦，跟住佢尾。咁另外再揀咧就會係四號顯貴級啦。咁馬賽都贏緊比利賽國家錦標啊！呢一場有其他馬都有份跑過一場嘅，但係跑得差嘅，而佢就係贏得到嘅。咁變相我覺得級數上可能真係會高啲，而且佢亦都係主隊馬之一。咁啊呢一隻四號顯貴級，我覺得。都幾唔錯嘅，而且佢上場嘅走勢末段咧係越贏越遠啊！只馬撳住都越飄越甩，走咗成5.5万位翻嚟，咁所以我覺得只顯貴級你都千祈唔好睇低佢。咁當然啦，你可以話喂佢哋啲路程性能係點啊？呢場其實大多數1000米都贏過咁滯噶啦，好多馬都係啊！爭在有冇試過上爭情跑1200米啊，甚至乎跑再長啲嘅啫。咁但係1000米對佢哋講全部都唔係問題嚟嘅。咁另外最後就會揀咩咧？就會揀12號大酋長啦。咁啊，呢只馬都比較均速啲嘅，咁擺前走又唔係，跟喺後面又冇乜速度，但係勝在佢就真係跑得比較多啲，跑咗三次。全組馬嚟講，佢算係第二多啊，有好多馬都係跑一至兩次，係唯獨是有一隻法國馬跑過四次啦，就13號城市者，其實都唔係差嘅呢只，但係佢係作客。咁調翻轉12號呢只大牛獎，佢係主場，而相對上佢跑得多啲，咁我會覺得在这一方面来讲，因为始终两岁嘛，作赛经验其实都是其中一个要考虑的因素，因为真的很生的马可以我看到叮叮叮叮撞来撞去都不出奇的，所以我选择博下这只12号大酋长。我今场的推介呢就会是9号、6号、4号和12号的，多谢大家。 SX 的第四场3991米一级赛，11:20开跑，因为重大决定183/83档，帕士奇骑费利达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最近咧其實都今年都跑咗三場噶啦。2月嘅時候咧，就喺沙特嗰邊咧跑一場三級賽啦，跟住然之後咧，再去法國翻返法國咧跑一場三級賽加一場二級賽嘅。咁嗰兩場賽事咧，其實一場贏啦，三級賽佢贏嘅。咁最近5月尾跑一場二級賽咧，
都跑得唔錯，上咗名跑得個第三嘅。咁啊，末段其實都 keep 住係逼住只放頭馬噶啦，即係前面嗰兩隻噶啦，但係最後都係無以為繼。但係佢本身都維持到佢應該有嘅水準，所以上得到名啦。咁啊，今次過嚟英國呢邊跑啦，呢個路程咧佢未跑到咁長嘅，佢我諗佢暫時最長可能只不過係跑到係3100米啦。咁而且佢大多數嘅好成績嘅賽事都係會喺少少比較有變化嘅場地，咁你要佢跑正常場地去跑成點咧？呢個係一個考驗，同時間又係要作客啊嘛，又係要睇下跑成點咯。仲要考慮埋嘅就係佢跑唔跑到接近4000米嘅途程咧？二號波二名130/14檔羅敦騎白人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就今年跑了三次，分別就喺卡塔爾跑一場一級賽酋長錦標，咁啊當然輸咗啦，因為將王贏啊嘛嗰場。咁跟住然之後咧再跑一場杜拜金杯，咁啊過咗去美丹嗰度跑啦，二級賽嘅贏得到，但係最近咧翻翻嚟英國呢邊跑咧二級賽約克郡金杯咧。都上到名得個第三啫，但係咁啊呢個途程佢亦都係未跑過，咁啊最叻都應該係跑到3200就係杜拜金杯嗰場。咁我估唔到佢跑完嗰場之後就冇，即係會選擇揀嗰場嚟跑，可能佢嘅級數未夠跑到一級賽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只馬之前都嚟過香港跑過啦，跑得麻麻地。咁我諗其實只馬可能真係越長越好咯。係啊，因為你見佢跑3200係贏得到啊，調翻轉跑短少少嗰啲咧。佢係成日都係喺嗰啲水，即係嗰啲水準咯，3344嗰啲位咯，咁所以變成可能越長越好噶。咁今次增程上嚟跑到4000米咧，應該唔錯喎。三號好勝區130/12檔馬喺城騎，拜爾定馬房。咁啊呢一匹馬最近咧就啱啱復出咗，五月頭嗰陣跑一場三級賽，薩卡羅錦標係贏得到嘅。咁啊贏起上嚟嘅姿態都可以啊，贏接近成5個身位。都叫做真係相當輕鬆。其實佢入到嚟直路400米到啦，一隻馬俾佢騎起咗咧，拉屎嗰200-300米已經係篤定勝局，只馬越贏越遠啦。咁我覺得只三號好勝區咧，應該都相當之好能力，而且呢個途程佢係已經跑過噶啦，而且佢仲要上年啦，即係上年佢有跑嗰啲3570幾米呢啲賽事都贏得到，咁所以變相對於佢嚟講跑3900幾米，而且佢仲要跑過添。跑一次就贏噶啦，咁所以變相可想而知，呢個途程對佢嚟講咧係絕對應付得到啦。而且今季冇跑咁多場，淨係揀一場就復出，都能夠即刻贏咧。我諗只馬今場一定係比佢上次狀態更加好嘅。咁我呢只三號勝區咧，我都幾睇好佢今場。四號孤傲飛鷹130/12檔麗英洋騎白旗達馬房。咁啊呢一隻馬今年嚟講咧跑咗兩場，咁啊分別有跑一場三級賽啦，最近咧五月。中的時候也跑了一場三級賽，反而那場跑得好一點，今季復出即是今年初出那場呢反而沒那麼好，反而真的跑一場可能真的狀態，因為長途馬始終要開下氣啊，要給一場半場熱身啊，那場反而跑得好，回來有個第二是贏不到的，但是第二我都覺得叫做是可以的，但是他跑的途程大多數是3000米留下的途程，而今次要跑到上4000呢，我覺得是有一定的難度在這裡。五号童子侦探130/4檔大换先骑拜尔定马房，咁啊拜尔定嘅另一匹参战马啦，呢只马又系啦，咁啊今年跑咗三场，分别系三级赛二月嘅时候跑完三级赛啦，跑得麻麻地，跟住然之后再跑多场五月头嘅，都系三级赛，都麻麻地，跟住然后咧五月中下场咧再跑一场三级赛咧，嗰场反而跑得好啲，上得到名。咁佢輸好少啫，近乎贏咁滯嘅，輸到個頭啫，係啊，影相鴨上鴨落咁輸嗰啲嚟嘅，咁所以變相可能真係，所以你可以見到其實呢啲長途馬咧，咁因為今年二月跑嗰場咧就去沙特度跑嘅，咁啊嚴格計即係作客就你可以當係咩啊？始終五月頭嗰場，我先真真正正當佢今年復出咯，咁變相真係要跑一場咧，開開氣，俾只馬跑翻順啲狀態，慢慢提升翻先，因為始終嗱長途馬你好難見到佢。即係神操嗰樣嘢咧，會好好火氣啊，好猛嗰啲。其實呢啲會正常比較少見得到嘅，但係起碼你都要俾一場半場去開下氣嗰啲，因為你試集冇可能試到2000米試集冇呢啲噶嘛。你無論試幾多集，最多咪得個1800米集、1600米集呢啲俾你試。咁當然啦，可能你喺外地，即係英國呢啲，可能有好長距離俾佢呢啲集試都唔出奇，但係我覺得冇乜可能啦。咁所以變相有陣時即係呢啲長途馬跑。跑一兩場熱身咧，好合理。咁所以最近嗰場咧就爭啲贏得到兩場三級賽。
咁我覺得狀態一定係有進冇退啦。咁只不過你要再掹上去跑到成4000米，呢個係一個考驗嚟嘅。好，主觀主義130/11檔，翻兩零騎張柱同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今年咧就復出。咁但係你要留意翻佢復出還復出，都其實只馬隔咗好耐冇跑噶啦。佢唔計今年跑嗰兩場，佢對上一次參賽係講緊2021年6月，係啊，2021年正正佢贏完呢場亞視谷金杯之後就冇再跑啦。咁當然啦，一定係健康上受到挫折啦。咁但係唔緊要啊。復出第一場，你覺得佢喂好滯喎，大佬跑到包尾翻嚟，但係佢話俾你聽，杜拜金杯嗰場俾佢熱咗場身，俾只馬攞翻啲競賽感覺，佢即刻同你上名。咁你可想而知呢只馬，我覺得真係應該健康養得翻，以佢能力喺呢一度可能會高啲添，係啦，因為佢中間其實成個5歲佢係空檔期冇跑過嘅，咁當然啦。即係5歲呢啲歲數，正常喺呢只馬嘅成長咗嘅黃金期係應該最好爆發潛力嘅時間，佢就受傷冇跑到，咁可能睇下有冇機會堆積咗落嚟6歲呢個時間啦，用得翻啦。因為以佢上場嘅杜拜金杯嘅走勢嚟講咧，我覺得呢只馬應該真係有翻啲競賽，即係重拾翻佢競賽嘅意欲之餘咧，起碼知道，哎，我仍然跑得到嘅喎。場場上名咧，真係上眼就，我覺得呢6號主觀主義咧，今場嚟講你真係唔可以睇小佢。7號踏實騎130/1檔，到津城騎阿里信馬房。咁啊，呢一匹馬今年嚟講咧都跑兩場，先跑一場比利賽遠飛錦標，翻嚟第三。咁上場都跑一場三級賽，過去法國嗰邊跑嘅，4月未跑啦，翻嚟個第四。咁啊，我唔知係特地對佢有冇影響啊，因為呢只馬其實都好地爛地啊，遠地變化地都跑得叫做唔差嘅。咁上場追住個放頭馬翻嚟咧。就重大決定贏嗰場啫嘛，咁佢都唔係話走勢好差，但係都俾人甩開咗成4個身位，咁我覺得上場嚟講好似係爭啲喎，但係始終佢作客過去，係啊，你喺翻本土英國人哋過嚟作客又唔同喎，而且呢個路程佢跑過啦，上年有份跑亞視谷金杯噶，翻到嚟有個第5啦，但係上年嘅參賽馬冇今年咁多，係啊，上年得9隻馬跑啫，而今年咧都幾多對手一齊落嚟跑嘅，咁所以變相有啲唔同啦。咁但起碼話俾你聽，我跑過呢個路程先啦。你哋未跑過，你哋要試啫喎。8號真章130/8檔，杜遠恩騎近恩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今年就跑咗兩場，分別係跑一場遠飛錦標表列賽啦，翻嚟第二。跟住然之後咧，最近5月頭咧就喺呢個亞視谷嗰度跑一場三級賽，翻嚟第4。咁啊，杜遠恩已經 keep 住係幫佢跑噶啦。咁啊，其實佢上年最尾嗰場咧，2級賽英國冠軍長途杯咧，贏起上嚟咧，你話係咪好好？唔係，佢贏嘅好勝區少少，僅僅啄贏咗佢。咁其實我覺得只馬咧，同得好勝區拍住鬥嘅話咧，唔差噶。咁但係好勝區成功喺今年復咗嘅時候啦，就係跑一場塞加羅錦標，佢咪贏得到咯。咁但係佢沿途末段走勢咧，的而且確去到臨尾拉斯俾人過咗，因為佢1200米到啦，只馬就已經推進咗上去，咁啊走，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喺前面走先啦。咁去到臨拉斯400，當佢俾其他馬過嘅時候咧，見到只馬係有的咁多轉弱，開始慢慢慢落嚟。咁當然後面啲馬都比較差，追唔到佢啦。咁但係翻到嚟最後計數，佢要輸翻俾好勝區，輸成7個馬位啦。咁可以想而知上場嚟講。唔知係狀態有啲滑落地乜嘢啦，咁我覺得係有啲失望嘅。咁但係起碼呢個路程佢跑過，亦都贏過先，咁呢樣嘢我都會比較安心啲。9號機智飛鷹130/5檔，杜漢培騎聶高兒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最近咧都跑咗兩場，4月頭復出跑一場女王杯，咁啊普通賽事讓賽嚟嘅，咁啊贏得到啦。咁啊最近跑咗場薩卡拉錦標咧，正正佢就輸俾好勝區嗰只啦。但係都埋唔到身嘅，都要輸5個身位俾佢。係啊，好勝區嗰場係真係贏得相當之輕鬆，起碼贏5個馬位㗎啦。咁所以變相上場嚟講，佢叫做贏到起步贏得真章呢啲馬啦。但係你話要威脅嘅好勝區咧就麻麻地。咁所以我覺得9號機智飛鷹咧，咁能力上唔懷疑嘅。咁但係呢個途程反而佢冇跑過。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對比起，咁我都會揀好勝區先啦。10號伊比二族130/6檔，波爾學騎艾帕賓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今年就揀咗5月20號嘅時候跑一場3級賽復出，翻嚟有個第4。
咁嗰場嘅第四其實個走勢都叫做可以嘅，因為末段翻到嚟咧，你見即係佢其實佢臨300米、200米嗰度咧，已經逼近咗頭四名啦，跟住再騎多兩下咧，末段其實都已經收翻慢，因為嗰場唔係最主要想去贏嘅賽事啦。咁可能末段都已經知道大勢以後咧，就只馬撳住走翻嚟，就冇再特登去再逼佢啦。咁的而且佢休息時間比較長啲嘅，因為佢上年跑到7月7日咧就冇再跑啦，係啦，跟住然後佢休息到上個月5月20日跑嘅啫。咁變成佢休息期咧相對上比較長啲，咁但係佢大多數都係跑一啲2400米或以下途程。今次要大幅增程，佢差唔多足足要跑多1600米。係啊，今場起碼要4000米，咁我就唔知佢應唔應付到咁長啦。11号壯膽色129磅九檔大頭李騎高士登高數登馬房，咁啊呢一匹壯膽色咧都算係跑得比較少啲嘅，佢出道至今跑咗3場馬嘅啫，係啦，咁啊上年3歲先開始服役，連贏2場，今年復出跑場四歲以上嘅讓賽贏得到，咁大隻馬咧泥草都得嘅，因為佢上年初出嗰2場咧都係跑泥地。今年先轉過嚟跑草地，仲要增程跑2800，都贏得到，姿態亦都係相當輕鬆。但係計級數的，而且確你呢度係最後生，最有潛力可能係你。但係你呢一刻計級數，你夠唔夠上面啲馬跑呢？即係淨係好老實講，佢係真章、機智飛鷹，係咪先？主觀主義、好勝區呢啲馬，全部都有唔少級制賽喺手嘅。咁你呢個壯膽色，只不過都係啱啱贏完啲4歲讓賽的，而且確。潛力你是可能有，但這一刻是不是就可以立刻克服到呢？我看看未必。12号武術之王119磅十檔逆境靈騎為你安馬房，這一匹馬最近5月中的時候就有份跑一場約克郡錦杯，回來有個第二，輸了給那隻遠飛標槍，但他贏得到波2名的途程，其實他都算是跑得比較長一點，他上年都試過跑到接近3200米啦，咁其實今次佢要跑4000米嘅，因為咁佢未試過跑嘅，都係叫增程，咁但係起碼都證明到自己3200都應該應付得到嘅時候，咁我諗其他途程對佢嚟講，增程嗰幾百米應該唔係太大難度嘅啫，咁起碼3000米以下途程佢都應付到先，咁但係咧，就有武術之王上場嘅第二係唔錯嘅，贏到波2名，咁但係始終跑咗一次咧，狀態上一定係會再更加有進步添。咁只不過你要擔心嘅就係途程問題，同埋只馬又係後生仔，4歲嚟嘅咋，咁應該係仲有得再進再上嘅馬嚟嘅。13号色力回響，117磅7檔馬坤騎，我威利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今年嚟講咧都跑咗3次，但呢只馬特別嘅，佢係一隻跳欄馬嚟嘅，係啊，佢今年嘅賽事全部，佢當然佢又跑平地啦，但係今年跑嘅賽事大多數都係跳欄，而且佢跑跳欄嘅賽事會比較多啲添。咁啊～跳欄賽事好難做到啲咩水準俾你哋聽，但係佢今年4月尾嘅時候都能夠喺一場一級賽嘅跳欄賽贏得到咯，係啊，但不過同啲黐馬跑嘅啫，咁變相佢一定係有啲讓榜啦，因為你見佢係咩127啫嘛，因為佢係黐馬嘅關係，咁變相呢只馬其實今年贏咗2場噶啦，年頭贏一場3級賽，咁啊跟住然後咧3月嘅時候跑場都係跑一場1級賽，但係贏唔到，但係最近啱啱4月尾咧就贏得到啦。咁可想而知呢只馬咧，可能跳欄會叻啲。咁當然啦，途程就唔擔心嘅，4000米佢一定應付到噶啦。咁會唔會俾只跳欄馬喺度得擊得手咧？14号考思財116磅3檔莫亞騎，我八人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又係後生仔嚟嘅，4歲，再搭多佢一隻黐馬，咁變相佢有雙重讓磅優惠咧，佢就會獲得到126磅去跑噶啦，最輕係佢噶啦。咁但係近期嘅表現係咪好特別咧？3級賽都贏唔到喎，反而表列賽贏得到嘅4月嗰陣復出。咁但係最近嗰場3級賽試下同啲即係紅馬一齊困下啦，拍啲級制賽試下身手啦，嗰場跑得差啲啦。咁啊翻到嚟咧9隻馬翻到嚟得第6隻，邊相上場嚟講我有啲咁多失望。咁當然啦，這個途程係未跑過嘅，又係要克服咯。咁但係現時佢係大熱門啦，無論 win 定係 pay 都好，我覺得呢一隻10歲考試場未必咁容易可以得手。呢一場雅士谷金杯就跑4000米，係啦，咁啊1級賽啦，咁揀得上手嘅馬其實都唔少，都幾多。咁但係首先我就會揀咗隻好勝區先啦，係啊，因為頭先都有講啦，好勝區話曬最近都贏緊馬，
贏緊馬之餘係贏緊啲咩？贏緊你呢場有份跑嘅咩？真章啊、基茨菲英啊呢啲馬。咁上場嚟講，我覺得係贏得出色嘅嗰場三級賽，而且呢個路程佢係應付得到。佢係跑得到先，咁呢樣嘢已經好緊要，因為啲組馬唔係話十分之多跑過接近四千米嘅途程，咁所以我覺得佢狀態各樣嘢都相當之好嘅情況下，我會揀佢。而且今季佢揀嗰場復出，一復出就贏得到嘅話咧，咁能力一定係有噶啦。咁另外再揀就會係揀嗰只六號啦，主觀主義。頭先都有講，隔咁耐冇跑，今年一復出嗰場一定係跑得差啲啦，即贏就好緊要噶啦。咁唔緊要喎。他咪跑完那場之後，他當熱了場身，他走過去杜拜跑場二級賽，俾多次機會睇下只馬仲跑唔跑得翻，仲話跑得翻喎。雖然唔係贏，只係上名啫。咁但係我覺得都已經好緊要，但係佢足足隔咗咁耐冇跑，佢就嗰場夜馬就係上年前年嘅呢一場亞視谷金杯贏完之後，佢隔咗咁耐冇跑，所以我覺得呢個主觀主義能夠重拾翻競賽，跑得翻健康冇問題嘅話，其實佢呢度都好犀利，應該都好好。能力才啱嘅，咁所以呢個主觀主義點都要揀咗先啦。咁另外再係就會係七號踏實企啦，頭先都有講啦，又係啊，最近都有份上名，有份跑得好嘅。咁但係佢係作客個英法國嗰邊跑嘛，仲要跑啲太難地。咁今次翻返嚟主場跑，而且上次都係跑啲級制賽、三級賽。咁我會覺得呢一隻馬可能仲有得再上啦，因為五歲煙馬咧，其實就冇乜配種價值噶啦，定係跑盡曬噶啦。咁所以我覺得七號踏實企都唔錯馬嚟嘅。咁另外最後就係九號機智飛鷹啦，我要得好勝區就梗係會要埋佢啦。咁但係對比起點解我唔係揀第二選呢？因為頭先嗰兩隻馬我都覺得喺我眼中可能會稱得先比較佢啦，因為佢上次其實唔係拍住只好勝區鬥，佢係比好勝區越彈越遠嘅。咁所以變相呢只九號機智飛鷹我就留喺第四選度啦。咁頭先都有講啦，有幾隻比較質身啲嘅馬，分別係考斯才、武術之王同埋壯膽色呢三隻馬都會係比較質身啲嘅四歲馬，咁變相你話有冇能力上嚟衝擊呢？途程上已經係一個考驗，唔係三隻馬都冇跑過咁長嘅路程。咁如果再計落去嘅話，跑得相對少，級數又可能未必有咁大證明嘅，就會係首號壯膽色。咁你可以留意下佢跑成點啦，甚至乎可以搏下冷咯。但係考斯才，我覺得呢個大熱門就唔抵嘅，一定係同佢對到。另外嗰只十三個色的回響咧，我覺得可以嘗試下冷門嘅買埋佢。佢跳欄雖然佢係跳欄賽嗰邊翻嚟嘅成績，但我覺得呢一隻馬跑到上嚟四千米都唔怕你，而且佢唔係跑得少嘅呢個四千米。咁所以我覺得呢只十三號色的回響咧，可能真係有機會喺度爆冷都唔出奇，因為佢平地都有跑嘅，佢唔係淨係跑跳欄，佢平地都有跑過嘅。咁所以變相睇下到時有啲咩賠率俾你啦。如果真係夠冷嘅，呢十三號點都要拖埋。咁我今場嘅推介咧就會係三號、六號、七號同埋九號嘅。多謝大家。S 嘅第六場1993米三級賽，12:35開跑，一號勇大第132磅三檔，莫萊斯騎，屈亞騎馬房。咁啊，呢一匹馬今季嚟講咧都跑咗唔少啦。咁啊，二月嘅時候已經開始跑啦，三歲嚟嘅呢只馬。咁因為呢場賽事咧係三歲嘅二級賽，咁啊。而且有限一啲未贏過一級賽或者二級賽嘅三歲馬跑嘅啫，咁呢只馬咧算係能力上最高嗰只啦，因為佢贏咗三級賽就冇跑過二級賽嘅。咁啊，最近去瑞典嗰邊都有跑啦，咁啊跑一場同啲年長馬跑，翻到嚟都能夠上得到名喎。咁我覺得呢只馬咧都唔錯能力噶，咁只不過你要計水準啦，究竟德國嘅賽事同埋瑞典嘅賽事嘅水準喺邊度啦。咁但係起碼證明到一隻馬不是只懂跑交沙草地都可以的。二號古星陽132磅五檔，莫亞騎，我白人馬房。這一隻馬今季才開始出道，跑到現在只不過跑了三場馬，最近那場三級賽加連奴錦標跟同齡馬跑的，它實際上就是第二名過終點，但因為沿途被人撞來撞去，被人頭馬有碰撞過啦，有啲挨擦啦，翻到嚟咧雖然只能夠跑第二，但最後係告得成，變咗做第一名嘅，係啊，咁所以上場嚟講咧都可以叫佢第一名過重點，因為其實佢同頭馬只不過爭個短頭位好近嘅啫，咁所以我覺得呢只二號古星陽咧，今場嚟講咧都真係應該係幾好實力、幾好水準嗰一隻，二千米佢亦都跑過俾你睇，最緊要就係佢都係只不過，雖然話就話你只不過喺愛爾蘭跑啫噃，咁但係留意翻。
他今年才开始服役，他跑了三场已经能够上到来跑三级赛，他今次都是够跟同龄马跑而已，所以我觉得二号顾星阳应该都不错水准的今场。三号勇为118磅12档报二学期阿帕巴马房，这一匹马上年已经服役了，但留意他最近赢了三场，他跑五场马，即是你可以计他近期来说他赢了三场马都是跑两场有交叉地，草地他得的，但当时是两岁啦，今年来说跑了三次，一次赢人有交叉地啦，跟着然后去比利赛跑麻麻地，但是呢上一场5月20号跑一场伦敦金杯，一场样赛来的，回到了第二，当时就要增程上来跑这个2000米啦，都叫做可以的，看来2000米可能更加啱这马的发挥，甚至乎草地应该都是有不错能力的，不是只是跑交叉地啦，起码证明到自己。这个加固118磅8档到津城骑，几师福几小峰马房，这一匹马落地跑过两铺那么大把，上年10月的时候就跑了一场两岁的新马赛赢，今年复出刚刚复出的就是6月12号跑一场三岁以上的新马赛，同时间再帮他增程上来跑2000米都赢，赢起上来的姿态相当轻松，入到拉屎400已经是透出了，越赢越远，赢成7个马位回来，你可想而知这马对于那站马来说水准差几远，有见及此可能都的他上来跑一下这些三级赛攞定分，他嚟紧会再向啲咩大赛进军啦。咁我觉得四号加固咧潜力应该系唔错嘅。咁但系你话对比啲对手系咪真系咁易话克服就克服得到咧？咁要睇佢有几多潜质喺手啦。五号川河德区128磅6档麦少勤骑，范景新马房系啊，冇听错，呢一只马同香港嗰只川河嗰啲系列咧系一样马主嘅，冇错啦。咁啊，琴日都有马上阵噶啦。咁啊，今次亦都有啦，呢一场三岁马，咁佢今年跑嗰头嗰两场咧都唔错，甚至乎表列赛咧都能够赢得到，咁但系最近去到挑战真系有啲级数，要挑战啲高水准啲嘅赛事咧，就去到二级赛跑东帝锦标咧，翻到嚟就证明到佢能力好似唔系咁得啫噃，翻到嚟得个第九，咁当日嘅对手有咩勇湖队啊、高华胜雪呢啲马啦，咁翻到嚟咧其实。个第九真的相对上是比较差少少，其实入到嚟拉屎600米就已经知道只马都唔使点跑噶啦。咁我唔知系因为上咗嚟2000米导致嘅跑法有唔同啊，定因为上场个步速啊，又或者佢出闸嗰样嘢唔系咁如意，导致佢要跟后跑啦。因为佢以往嘅跑法系跟前啲跑嘅，咁但系上场咧佢就摆得比较后啲去跑啦，咁可能呢队都系影响啲发挥嘅。六号当先中位118磅15档，个人骑泥娃马房。咁啊，呢一匹马两岁嘅时候已经服役噶啦。咁啊，今年咧4月嘅时候先复出，但系只马咧，今年复出嗰场三岁马嘅样赛咧系跑得麻麻地嘅。但系最近嗰场希伦锦标咧，揾阿郭良上去同佢跑咧，表列赛嚟噶，又跑得几出色，赢得唔错喎姿态。虽然唔系话赢好多，但系佢沿途嘅走势去到临尾力拼，正正就等同于。郭能琴日赢一只三拍子一样，唔系赢好多咋？临尾直路同你打仗就赢个鼻啦，系啊，唔需要赢得多，仅仅赢得到。咁但系今次要增程上嚟跑2000，甚至乎要跑正常场地，咁我觉得可能正常场地发挥对佢嚟讲会更加有着数添，系啦。咁所以变相呢只六号当先中位咧，我觉得今场嚟讲咧都有得争下嘅。七号武若魔力128磅13磅，高进成骑，陶耀贤马房。咁啊呢一匹马咧。今年嚟讲咧，都跑咗两场，咁啊分别跑一场三级赛卡拉芬锦标啦，佢都跑咗个第三嘅，输咗俾坚不可破勇湖队，跟住然之后再有份跑东帝锦标，咁都系跑得差嘅呢一场东帝锦标。我相信跑完东帝锦标跑得差嗰站马咧，都应该好多都落咗嚟呢度跑，因为知道自己能力可能唔系好够啦，咁就冇选择去挑战打比嘅。咁但系都唔紧要啦，咁佢都有份跑，咁翻到系差啲嘅，咁。当然啦，嗰次系第一次增程去跑2000米啦。咁今次再跑一次，而且个级数上亦都有啲分别。今次系三级赛，咁睇下又会跑成点啦。但系我会觉得2000米对佢嚟讲，可能都仲系争啲，要啲考验。啊，记忆珍藏118磅4档艾少礼骑张柱栋马房。咁啊呢一匹马咧，佢亦都有份跑东帝锦标啦，甚或乎佢有去参战英国打比。咁当然啦，计唔得先会落嚟跑噶嘛。14只马，佢跑第13啊。
除了他出閘慢了沿途包尾之外，其實本身我覺得這隻馬都不是特別厲害，因為他的冬底錦標那場其實都跑得差的，所以變相調回轉這隻馬交沙地今年是贏了馬的比利賽，可能這隻馬跑交沙的能力比他草地可能會好一點都不出奇，即如果是計同齡馬跑十六歲跑得高水準一點的賽事，看這隻馬未來的發展，但我覺得這一隻馬暫時來說是大熱門的話就不值得咯。九号一派宗师118磅一档带头理骑高士登高素德马房，咁啊呢一匹马咧最近嚟讲咧都跑一啲唔少比较高水准嘅赛事，嗱东帝锦标佢跑得近嘅，跑咗个第五，但系都系赢唔到啊，跑第五啫，名都上唔到。新马库搭咗飞机过去唔跑英国打比嘛，咁我咪过去跑法国打比咯，因为揸日嘅啫呢个赛事，佢翻嚟都系跑到个第五，当时亦都系带头你跑噶啦，已经呢只马近乎。全部的賽事都是經大頭李手去跑的，沿途其實跑得不差，回到第五的而且確對比那些對手真的有些級數分別啦，所以變相我會覺得這一隻一派宗師跑2000米應該是挺啱發揮的這個途程，看看有沒有機會可以在這裡今場來講坐得正啦，因為始終如果計級數它相對上比其他馬可能跑的賽事的水準會高一點啦，甚至乎它排上嚟嘅名次上咧，都會比其他馬好啲嘅。收好01恆星128磅十一檔，易經靈騎為你一馬房。咁啊，呢一匹馬今年嚟講咧，跑咗兩場，咁啊，先跑一場三歲馬嘅新馬賽啦。佢兩歲其實已經有服役噶啦，只不過今年初出就跑一場三歲嘅新馬賽啦。最近亦都跑一場倫敦金杯，咁啊，洋賽嚟嘅，翻到嚟都能夠上得到名。即係今年嚟講咧，佢兩場增程上去2000米跑咧，都能夠上得到名嘅，起碼證明咗自己2000米我搞得掂。甚至乎跑少少變化地遠地，佢都跑得到。上場嚟講仲輸得近啲添，輸俾只普天雷咧，輸半個身位到嘅啫。咁當然啦，上場係有讓磅嘅制度，但係今次仲孭得比孭輕過上次一磅添。咁我覺得應該有助於佢發揮嘅。呢只靈眼行星狀態嚟講，只會越嚟越好嘅啫。今次繼續同啲同齡馬跑咧，應該水準唔會差太遠嘅情況下，可以跑得近嘅。一號港城衛士118磅14檔金城江騎張柱頓馬房。咁啊，呢一匹馬今年嚟講咧，一樣咧又係有份跑東帝錦標。佢啊頭先有一隻馬咪一派宗師咪跑第五嘅，佢就係跑第六嗰只咯。咁跟住之後咧就冇去跑啲大賽啦，反而咧諗住。有場頭馬十馬扶比一馬再跑一場五月尾的時候跑一場洋賽，可能因為個磅太重的關係，孭住135磅翻嚟咧，跑得相當之差，係啦，跑第九啊，十一隻馬跑第九，咁末段你見到轉弱嘅情況都幾快，咁我諗狀態嚟講咧，可能會比較遜色啲啦。咁十馬扶咧縮翻程去跑千內，對佢而家嚟講唔係咁適合啦，上去跑1800、2000米咧，可能會更加啱呢只馬嘅發揮。12号古潮王都118磅16檔洛之贵骑博辉尔马房，咁啊呢一匹马今年嚟讲跑咗两场，咁啊初出就跑一场表列赛，咁啊再之后咧就再跑一场三岁以上嘅普通洋赛啫，咁嗰场赢得到嘅，咁啊2000米增加程上2000米跑搞得掂啦，但系复出跑嗰场咧系交叉地嚟嘅，咁可以反映到可能交叉啲对呢只马唔系话咁啱发挥啫，草地上草地赛可能会好啲，甚至乎上对跑2000米再长啲都仲得添，呢只马睇嚟嘅走势，咁上场赢起上嚟嘅姿态都叫可以嘅，赢到个零嘅身位，但系计级数咧咁一定会被比下去啦，因为上面有好多马都已经系同啲级制赛嘅马跑紧啊嘛。雖然話就話大家都係同啲同齡馬，甚至乎你上場係同緊啲年長馬跑都好啦，咁我會始終覺得計級數你可能未必夠班同佢哋跑咯。13號巴面驕雄118磅2檔司徒愛騎高士登高素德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就兩歲嘅時候跑咗場啦，上年嘅，今年嚟到三歲五月嘅時候都復出跑咗場，但係兩場都贏唔到，只限於上名嘅啫。最近嗰場就算上到嚟跑。增程上嚟跑到2000米都好啦，都只限於追得近而冇威脅嘅。係啊，佢雖然係話臨尾拉屎嗰度好似即係個騎師當用力去騎只馬嘅時候，只馬好似有啲走勢喎，但係走到翻嚟都係咁上下啦。咁所以變成我哋13號巴面驕雄咧，又係啦。咁我會相對上我會稱低啲佢啦，因為我覺得你只不過跑兩場，甚至乎兩場都贏唔到添，咁我級數上一定係稱低啲你。14号热带甜酒128磅9檔松耀堂骑高士登高素德马房，咁啊呢一匹马咧，今季嚟讲咧都跑咗三场，攞住两 V 一个第二，但系留意翻啦，全部都系啲新马赛啊、洋赛嗰啲嚟嘅啫，唔系话咁特别嘅
賽事嚟嘅啫。咁但係起碼贏起上嚟嘅姿態咧，平均佢夜晚每一場咧都接近有兩個馬位以上。咁佢輸嗰場咧就輸俾嗰只魏妙星啦，咁啊輸咗個零馬位啦。咁我覺得都可以嘅，2000米應付得到啦。咁但係一樣啊，計級數你又好似會爭啲喎。叫做最近嗰兩場讓賽嘅獎金都比較高啲嘅賽事咧，咁係跑得唔錯嘅，但係始終。人家都已經跑緊二三級賽的時候，你都仲係跑緊啲普通讓賽咧，呢一樣我就會覺得稱低啲啦。五號惠比壽118磅7檔馬坤騎韋家馬房，我相信大家有玩英國打比嗰場嘅話，都認記得佢噶啦。再加埋呢一隻馬就係香港蕭氏家族噶啦，嗰件彩衣啦，紅黑直揀衫，惠比壽。咁上場打比其實唔係話咁差啫，先唔好論佢輸贏距離，其實佢翻嚟都有個第六，甚或乎在之前跑嗰場。領飛打比預賽交曬地，佢都成個跑得到第二。咁呢只馬睇嚟有啲係泥草相槍啦。咁當然草啲，我會覺得好啲嘅。二千米其實可能會更加啱呢只馬。二千四我嫌佢長得少少，喺現階段，將來真情唔知有機會嚟香港都唔出奇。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場馬嚟講咧，佢嘅勝算都幾高。上場個打比大賽個第六其實唔係話咁差嘅咋，而且佢上場係仲有慢集嘅傾向添。咁因為只馬其實如果唔慢集，用翻佢正常跑得好嘅跑法跟前啲跑咧，應該會跑得近啲嘅。咁我覺得呢只十號惠比壽咧，今場嚟講都唔錯。六碉堡城125磅十檔，杯少利騎陳利良馬房。咁啊呢一匹馬咧，今年嚟講跑咗兩場，分別跑一場一級賽英國1000堅尼，不過係黐馬嗰場嚟嘅。另外再跑埋象樹大賽啦，都係黐馬嗰場同啲同齡馬跑啦，翻嚟第三。咁嗰一場。應該1000堅尼跑第四，兩場都唔係話太過差啫。同埋頭先都有講啦，級數分別就係、佢起碼話俾你聽，我同啲一級同齡馬嘅一級賽嘅馬挑戰過，依、這個就已經有啲分別。你哋只不過同緊啲三歲馬讓賽嗰啲跑喎，大佬，我已經上一級賽跑過上名啦，大佬。咁可想而知級數呢度就有分別啦。2000米我絕對唔擔心啊，2400你都上得到名，2000米會跑唔掂咩？我唔會擔心呢個問題。只馬而且嚟講，咁樣跑完兩場咧，水準狀態應該會更加好啲添。呢只十六號碉堡城咧，都係有力爭嘅分子之一嚟噶，我覺得。呢一場三歲馬嘅三級賽，咁啊揀得上手嘅馬咧，我諗我應該都偏向冷門啦，因為我睇唔到只八號大熱門有咩咁值得揀。佢跑打比仲衰過只惠比壽。佢跑打比係跑尾二翻嚟，惠比壽而家講緊有十幾倍，但係上場佢跑第六喎，跑打比係咪先？另外一隻碉堡城跑一級賽都能夠跑到個第三啊，雖然同啲黐馬跑啫，都叫做一級賽啊，大佬你有30幾倍，你只咁嘅記憶珍藏同我講有四得嗰4.1倍獨贏1.2倍 pace， 咁我真係睇唔到你哋有邊一忽好過佢咯，咁所以變相我就覺得呢一場好有值得爆冷嘅味道，同埋可以同只大熱門對到。咁我呢一場一定係頭先都有講㗎啦，我一定係揀15、16行先㗎啦，惠比壽。咁頭先都有講啦，無論係跑打比預賽啦，甚或乎跑正本戲，其實我都覺得佢跑得唔錯嘅，因為上場的而且確末段咧係肯追有追翻上嚟嘅，當然冇乜威脅啦，因為前面多產巨象本身只馬就已經彈嚟咗第二名嘅馬都幾大距離㗎啦。咁但係調翻轉咁講，如果佢唔係慢集跟翻前啲跑，會唔會輸得再近啲咧？真係唔出奇。咁另外碉堡城又係啦，頭先都有講啦，已經跑兩場一級賽，一場第三，一場第四。咁當然你可以話喂，你同啲黐馬跑啫，咁你要咁計又冇辦法㗎啦。咁但係起碼人哋都跑緊一級賽，咁所以變相我覺得。再加埋，因為佢係黐馬，變相你又讓到佢三磅啦，咁所以變相我覺得15、16號呢兩隻馬咧，我就會稱先嘅。咁另外再揀落去咧，就會係只6號馬啦，就係嗰只當先中位。最近嗰場比列賽係贏得濛水少少，咁但係我會覺得會唔會爭情會更加好咧？因為國能始終呢一場呢一隻馬咧。我主要是揀國能和呢件彩衣啦，因為國能贏緊三拍子，亦都係正正呢件彩衣嘅。咁睇下有冇運氣嘅幫手啦。只馬狀態唔懷疑，能力我都唔懷疑嘅。咁再加埋國能，琴日頭場嘅一級賽就已經贏得到，希望手風幫手。加埋始終國能咧，香港跑嗰陣咧，我都成日都買佢嘅。咁所以呢個情義嘅關係咧，咁我就要買一隻六號當先中位嘅。咁另外首選啦，頭先有講揀15、16啫，我首選就會要只二號。古星陽他就沒有跑一級賽，但他是跑三級賽，甚至乎出賽三場其實場場都在挑戰自己的，除了初出
之後嗰兩場都是挑戰自己的，跑一場普通的美勝馬賽贏了嘛，就已經去挑戰比利賽，跑完比利賽再上三級賽，逐級而上。因為上場的三級賽其實嚴格計算是贏不到的，只不過最後因為告甩了當他贏，所以他先夠分，即有資格參加這一場賽事。再加上因為這場賽事只不過是行一些一級賽、二級賽而已，沒有行三級賽的，只不過有贏了三級賽要重點榜咯，變相頭那兩隻就一定是重點榜啦，因為有贏了三級賽嘛，兩隻都132磅，變相就這裡有分別啦。但是你說如果對比起一號的勇大帝，我會更加喜歡就古星陽多一點，所以我就選了古星陽行頭，然後就15-16就為比壽和碉堡城，最後就會要那隻6號當先中位。我今場的推介就是2號、15號、16號和6號的，多謝大家。多謝大家收看，如果你喜歡我們這條片的內容的話，可以按一按 subscribe 這粒掣，然後可以開起旁邊的小鈴鐺，這樣你就可以最快最新地收到我們的資訊。如果你有什麼想和我們交流的話，儘管在下面留言，我們見到就會立刻回覆你的了，多謝大家。